mindfulness 嘅練習咧，去做一個鼠尾草蘋果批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靜心 Monday，我係你嘅冥想導師李影晴。今日見到咧，我喺度嘗試緊燒呢一個鼠尾草啦。其實鼠尾草咧非常之香啦，亦都有好多人會愛嚟淨化空氣啦，或者淨化一個環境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點解會講鼠尾草咧？因為準備咗整一啲食物咧，係用鼠尾草嚟做嘅。咁究竟呢個鼠尾草有咩用咧？其實佢除咗咧可以淨化我哋嘅人啦，走咗之外咧，仲可以咧淨化我哋嘅呢一個 energy 啦。今日我哋將會做一個 mindfulness 嘅練習咧，係我將會做一個 mindfulness 嘅練習咧，就係準備咗一啲蘋果啦，同埋一啲鼠尾草咧，去做一個鼠尾草蘋果批。用我哋嘅 ingredients 就係溫柔嘅心同埋蘋果去製作一個與別不同嘅蘋果批俾我爹哋啦，同埋一啲朋友咧去試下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可能會有啲人用嚟做cleansing 嘅 sage 啦 ，white sage。我哋今日唔係用呢一個嚟做嘢食嘅，我哋今日咧將會用呢一種 fresh 嘅唔係 white sage， 呢一個係 Israeli sage 啦。咁你睇到佢咧好香嘅一個鼠尾草啦。咁去代替我哋平時嘅肉桂嘅。咁有呢一個 crust 方面咧，有麵粉啦、糖啦，同埋啲粉紅色好靚嘅鹽啦。咁有 cheese 啦，同埋有我哋嘅檸檬啦，仲有蘋果啦。咁每一樣食材咧，我哋都會用一個好用心嘅 mindful 嘅一個心咧去完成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當然仲有牛油啦，有一啲其他嘅量杯啊等等嘅東西咧，我都準備咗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今日即刻開始呢一個正念蘋果批。首先咧，我哋就洗下呢個蘋果啦，好似按摩下佢咁啦。每一個咧都會俾少少耐性啦、溫柔啦，我哋專注去洗下佢啦，感受下個蘋果啦，用一個愛心、溫柔嘅心、溫柔嘅手去捽下佢啦，洗下佢啦。我哋都會批皮嘅，不過呢個都係一個享受嘅過程。我希望咧可以喺呢一個父親節嘅星期入邊咧，我希望咧大家可以同我分享呢一個第一次整蘋果批嘅經驗嘅，用心咁樣去用一個溫柔嘅心去整一個甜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一啲麵粉咧擺喺呢一個台上面啦，呢個砧板度啦。我都係第一次做啫，所以希望會成功啦。哇！好，燉晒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將佢搓勻啦。咁熱嘅，有啲牛油咧，有啲好似溶地咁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開始去碌呢一個 crust 咯。啱啱咧嘗試去做呢個切蘋果啦，同埋撈呢一個蘋果批嘅呢一個餡咧，大家見到呢邊都係一個非常之漫長嘅過程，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
練習時機啦，咁我亦都去嘗試啦，發現咧其實切生果確實係一種愛嘅表現。我而家諗翻起有陣時媽咪成日叫我食生果，我唔食咧，確實係幾令佢傷心嘅，因為切生果咧係好需要心機。咁大家見到咧，我呢度咧就有一個頭先整好嘅嗰個 crust 啦。咁而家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將佢磨平啦。呢個就係我嘅 crust 啦。歷時4個幾鐘嘅蘋果批咧，終於都已經完成啦。咁好開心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第一次整蘋果批嘅經歷啦。原來整嘢食咧都好需要身心靈合一，用好多心機先至可以切得好啦，然後洗得好啦。咁我都希望可以咧將呢個溫柔嘅體驗咧帶到去喺食物入面。咁好開心今日可以再一次同大家分享一啲正念覺知嘅活動啦，一啲少少嘅心靈嘅練習啦。希望大家無論係食飯定係整嘢食，都可以運用到身心靈合一嘅一啲 tips， 可以同屋企人過一個非常之溫和、溫柔、窩心嘅一天。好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